週末自救分。嗱，我唔知，我諗你細個可能冇啦，因為我大你咁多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有一個叫 ETV 嘅，有我哋當時仲有嘅，仲有嘅，係啦。哦，仲有嘅，仲有嘅。咁咧嗱，我哋咧就係咁嘅，我哋即係你知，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哇！喺學校睇電視好開心，嗰個先生咧喺唔知邊度推部電視機出嚟，然之後嗰台就淨係睇電視。係啦，嗰台淨係睇電視，嗰個係咪陸嘉敏啦？仲有一個男嗰個嘅演員啦，咁佢哋兩個好多時喺嗰啲嘅 ETV 裏邊咧，就係會好多時做嗰啲嘅嘢嘅，係嚇幫手嘅有陣時都。咁當然佢哋因為屬於香港電台啊嘛，咁佢哋香港電台嗰個小時候都有嘅。咁啊嗰個程乃根我好深刻印象啦，嗰把聲好厚好好聽嘅。係嚇，好似聽聞佢都好似喺加拿大嘅，已經移民咗嚟加拿大退休嗰陣時。咁所以即係你突然間問我咧，我就哇嗰陣時睇，因為嗱你知我哋細個讀書係好即係 formal 噶嘛，好刻板啊！喂，有時嗰個感覺就係老師企喺度講，咁當嗰陣時又推出一個新嘅模式，就係你睇電視去學嘢嘅時候，哇！嗰陣時又幾特別喎，咁樣同埋成堂睇喎。係啊，成堂睇，有時佢仲有埋啲嘅動畫啊，係啦，或者用一啲嘅即係趣劇啊，或者另一啲嘅用一啲嘅表演嘅手法，令到小朋友去吸引個注意力嚟到學一啲所謂硬嘅知識。學校令到俾我自己好深刻印象呢，我唔知你嗰陣時讀書有冇，就係朗誦比賽。哦，有啊！呢個我係朗誦隊嘅成員嚟㗎。係啊，真係你幸好唔係同我一班嘅啫，真係我哋近時係最中意搞呢啲出去朗誦嗰啲嘅同學仔嘅。係有啲咩搞？喂，你唔覺得我哋近時嗱，我講我細個嗰陣時嗰啲朗誦嗰啲嘅同學咧，出去咧，佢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咧，就係有少少做作嘅。咁啊，兩隻手咧要翹喺後邊，係啊，跟住個頭咧個上身咧要趌向前傾少少，跟住咧就話各位木蘭辭，唧唧復唧唧，即係你明唔明？講到即係講到佢要點樣講咧？我覺得係有少少即係扮嘢咯。佢有個節奏嘅，同埋深刻佢有個抑揚頓挫，去將嗰個詩篇或者將嗰段文字去演繹出嚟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就唔係個人嘅朗誦，佢係團體嘅朗誦，成班一齊嘅。咁嗰個合作性咧要好大。咁你唔能夠突然間有一個突出嚟，嗰個咁你好似好韌突噶嘛。係啦。咁去到個地步咧，唔單止係要朗誦嗰篇嘅文字啦，仲要有動作做埋嘅。打個比喻啊。看咁樣嘅事，你個頭要向上望落嘅，但係你唔係自己一個喎，全體一齊，幾日十幾廿個人同一時間要做嗰個動作，嗰個合拍性係要好講求嗰樣嘢。係，即係個 unity 好緊要，即係大家望個角度要啱先得㗎，唔係大家要望高啲，望高啲，望低啲咁樣，真係係啊，唔好睇㗎嘛。係啊，讀書嘅時候咁就另外，因為最開心嘅就係小息嘅時候。小息嘅時候，大家一定係衝落去小食部買嘢食啊。然之後趁嗰段空檔嘅時候嚟到玩嘅。其中一個咧，小朋友一定係最中意玩嘅。跳飛機。小學階段咧，我嗰陣時冇玩跳飛機，我嗰陣時就係玩踩腳。踩腳點樣玩嘅咧？就係即係當其時好衰嘅，即係我哋每個小朋友都當然着住一對白飯魚啦。咁啊上體育堂啊嘛。咁啊之前嘅時候，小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大家喺度鬥，唔俾人哋踩到自己隻腳。譬如有個範圍、有個圈圈入邊嘅時候，你唔好俾佢踩到隻腳。同時間你去攻擊人嘅時候，你就盡量踩到佢隻腳。係啦，通常咧玩完之後翻到去都係俾阿媽鬧嘅，因為你對白飯魚就踩到變黑掹掹。喂，咁啊講起話白飯魚咧，令我想起咧嗱，我哋近時細個咧嗱洗。你點樣洗咧？白飯魚都唔夠白噶嘛。我哋嗰陣時係有啲油咧，白色嘅油咧，係可以油喺個表面嗰度嘅。我唔知你嗰陣時有冇啦，已經。我細個嗰陣時我好深刻印象有。嗰陣時我哋係用漂白水去浸佢一個下晝或者一段時間，令到佢即係面頭嗰啲嘢係白啲。咁然之後就曬翻乾佢，咁就係令到嗰個鞋冇咁黑咯。但係問題咧嗱，如果你係用漂白水，用得多咧，我反而覺得佢會黃啊，即係唔係白啊？嗱，白同黃咧，嗱，譬如白裏邊有好多個 grey 噶嘛，譬如話有少少 off white，已經唔夠 bright white 嗰啲，即係咁白嘅時候咧，因為你新嘅時候係好白噶嘛，好靚噶嘛，咁我哋近時咧就有啲油咧細細樽嘅咧，有一個頭咧好似棉花頭咁嘅。你點一點佢，跟住掃落去嗰個白飯魚嘅表面嗰度。白飯魚就冇皮鞋就有皮鞋，我哋有間油係去搽嘅。但係白飯魚好多時，不過因為小朋友你知長高長得快咧，嗰對白飯魚可能着一個學年就已經完㗎啦。同埋白飯魚咧有分等級㗎，因為嗰陣時小朋友咧係分
有啲係你知白飯魚本上都係通常都係面頭一塊布咁樣。係啊。有啲高級啲嘅咧係可以綁帶㗎。我哋稱之為嗰啲係高級啲嘅，因為嗰啲係貴啲㗎，即係可以綁鞋帶嗰隻咧。但係通常老師都係唔俾嘅。但係有啲懶叻嘅學生咧，就一定會着嗰啲會綁鞋帶嘅嗰隻白飯魚翻嚟。咦？咁但係 so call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綁鞋帶，即係佢飲穿落去嘅，即係好似係所謂俗語叫做走佬鞋咁樣。係啦。啊係咩？以前就係。咦？以前嗰隻係。我哋又唔係噃。嗱，我細個嗰啲白飯魚咧，都係綁鞋帶，只不過個鞋底唔同嘅啫。嗱，我近時細個嗱，聽眾即係你幫，如果你有經驗嘅話咧，可以同我哋傾下。白飯魚我細個嗰陣時有兩種嘅，一種個底比較薄啲。我記得好似係綠色底嘅添，咁咧佢個底唔係全平嘅，有少少側邊咧，即係左右嗰邊咧有少少翹起咁樣嘅，咁所以嗰隻咧就走都 OK， 但係唔係太舒服。有隻所謂嘅高級少少嘅白飯魚咧，佢類似好似人哋打羽毛球啲羽毛球鞋，個底咧就比較硬身啲，有少少鞋踭嘅。咁嗰隻咧就係真正即係有啲人就愛嚟做其他唔同嘅運動嘅，但係我哋近時細個返學校所謂體育堂嗰隻白飯魚咧，就係平嗰啲嚟。不過我最唔中意白飯魚嘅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好多時佢行到咁上下咧，個底係蝕晒嘅。係。當你去到學校嗰個禮堂入邊咧，你知禮堂係鋪地磚㗎嘛？哇，就會跣到不得了。嗰啲瓦已經冇晒啦，冇晒。想聽多啲，記得黐住AM 1320華僑之聲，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，週末至9分。